雖然屍體浸過水，發脹咗，睇到頸部切割整齊，落刀準確，條頸有條勒痕，兇手應該係死者後邊用條繩勒住嗰條頸，然之後用力去拉緊，拳頭但壓抑咗死者嘅後頸，直至到佢窒息死亡，再將個頭劈落嚟。你今朝我哋可以開始啦。OK， 你想問咩？唔好意思，都係循例問幾句。你最後見你老公彭志友係幾時？大概5日前啊。呢段期間佢冇返過屋企？我有 send 個 message 俾佢，問佢喺邊，但佢冇覆。既然佢一直都冇覆，你有冇懷疑佢失咗蹤？我諗住佢去咗小三度。你所講嘅小三就係唐美妮。我諗住佢係翻去個女人度，所以我冇懷疑佢失蹤。仲俾人殺死埋。咁你點睇你老公婚外情？有冇同佢嘈過？點會冇啊？不過佢應承我會離開個女人，所以我就冇諗住同佢離婚，再俾啲時間佢去處理。咁其他嗰啲咧？咩其他嗰啲啊？我哋喺彭志友手機記錄裏邊發現佢除咗小三之外，佢仲同另外一個女人有好密切嘅關係。你知唔知個女人叫做 Melody 啊？我哋有聯絡過 Melody 嘅，佢都承認同你老公有婚外情。我真係唔知。不如我哋問我其他，你知唔知你老公喺生意上同人有冇過節？佢嘅生意上嘅嘢，我從來都唔會過問。咁佢有冇帶你出去應酬傾生意？初初結婚嗰陣，我有同佢出去應酬過，但係後期我自己做嘢都好忙，退咗1-2次之後，佢冇問過啦。咁你知唔知你老公平時喺咩地方應酬同消遣？唔知。咁你知唔知你老公有啲咩相熟嘅生意拍檔？我真係唔知。你諗知？睇嚟兩公婆真係好少溝通。我承認我哋兩夫妻嘅關係係好多問題，但係唔係外人睇得我哋咁惡劣。至少佢同啲生意拍檔出 trip， 佢有買手信俾我。咁如果淨係佢自己一個去嘅話，佢有冇買俾你？咁啊冇。咩意思？即係你話係去做俾人睇？有好多人因為想傾成生意，中意喺客面前保持好先生同好老公形象。你有冇諗過，佢唔同你離婚，可能都因為呢個原因？哇，老闆娘你喺度就好啦。老闆咧之前接過咗身之後咧，哇，公司嘅事一直冇人處理，好多文件等住你簽啊。之後公司都立亂啦已經。公司嘅事交俾其他股東去處理得啦。Susan， 我有件事想問你。志友佢有一個女人叫做 Milly， 係咪出邊仲有一個叫做 Melody 啊 ？Melody 我都唔係好知喎，老闆娘。你係佢秘書，佢要訂翻俾其他女人，你點會唔知啊？呢層我唔係要追究啲乜嘢，亦都唔係要呷醋，我只係想求一個明白。講啊！最後一次見我老公係幾時？同埋佢得罪過啲咩人？同啲乜嘢人最大仇口？好痛啊！放手啊！早幾日志友同 Milly 喺酒吧度鬧交嘅時候，係有揾過我，話想嚟揾我嘅，但我叫佢搞掂咗 Milly 壇嘢先揾我。最後我根本就冇見過佢。志友同 Milly 嘅嘢你知道幾多？我淨係知個女人黐線㗎。有次我約咗志友
出到去見到個女人死女住自由唔放，喊晒口咁樣，係都要自由拱開佢先得。我唔會放過你哋㗎。如果你問我自由同邊個有仇口嘅話，除咗 Milly，我真係諗唔到第二個咯。你知唔知 Milly 住喺邊？你嚟揾我做咩啊？老實同我講，最後一次見自由係幾時？同埋你哋發生過啲乜嘢事？你真係有咗第二個女人？係啊，對我點啊？邊個嚟咗呢個女人？你傻啊你！我真係估唔到嗰次係我最後一次見佢啊！佢而家死咗，乜嘢都冇晒㗎啦，都唔知點算啊！你有冇30萬啊？你有30萬，你借俾我啊！我可以生個小朋友出嚟啊！呢啲係你同佢嘅事啊！你覺得我真係會借錢俾你咩？無論你中唔中意都好，呢個都係自由嘅 BB， 你都應該為佢留一點血脈㗎。我最想就係你哋兩個一早可以斬纜，然後乜嘢關係都冇。我就係知道佢一早想抌低我同個 BB， 我唔會俾你咁做㗎。所以嗰晚你就喺酒吧外面同自由嘈，唔夠佢嗌，然後殺咗佢，再假扮自由失蹤，然後報警，係咪啊？我冇啊！我帶住個套，我點殺佢咋？帶到又點啊？你可以買兇殺人㗎。佢咁樣對你，你宜得佢死啦！我冇啊！就算自由點樣對我，佢都係我最愛嘅人，我點會忍手殺死佢啫？有幾愛就有幾恨，女人狠起上嚟，乜嘢係做唔出㗎？我自從見到自由條屍之後，我晚晚都瞓唔着啊！我好驚你叫我落咗個 BB 佢，我唔肯啊！我好想做好多嘢，但乜都做唔到啊！自由係我嘅摯愛，我想為佢留點少血脈啊！我求下你啊！你俾筆錢我生個小朋友出嚟做乜嘢啊？求下你，幫手啦！你有冇事啊？好痛啊！快啲！好痛啊！醫生！病人咩情況啊？我懷疑小產啊！醫生，我求你一定要幫我抱住個 BB 啊！我有事唔緊要㗎，最緊要抱住個 BB 啊！你放心，我會盡力㗎。我好緊要㗎，我 BB， 我抱住佢唔得㗎，你哋一個抱住個 BB 咩燈招？佢點啊？佢突然間流血，我唔知佢會唔會小產，不過醫生同佢 check 緊。頭先你 call 我咩事啊？雷 Sir 佢哋查到你老公失蹤之前去過酒吧同朋友飲酒，仲冇啲咩發現啊？原來出事之前你老公飲完酒一個人離開，個 bartender 見佢醉醉地就問佢有冇人接佢，佢話佢自己 call 車，然之後就出咗門口。雷 Sir 佢哋 check 咗酒吧附近嘅 CCTV， 發現你老公上錯咗第二架車，懷疑係兇手扮 call 車將佢帶走咗。你知唔知佢哋之後去咗邊啊？佢哋睇翻道路監控，跟架車跟到去大埔就跟甩咗。但有村民放狗嘅時候發現有個廢置豬場，入邊有好多不明來歷嘅血跡，所以報警。雷 Sir 佢哋去咗調查，再驗埋 DNA， 確定嗰啲血跡係彭自由，相信嗰度就係佢被殺嘅第一案發現場。咁有冇揾到我老公個頭啊？揾唔到，應該係被兇手帶走咗。咁車咧？車咗邊個啊？車牌係假嘅，兇手去到郊區，明顯係想避開道路監控。雷 Sir 佢哋想跟都跟唔到。有冇發散晒人去揾啊？或者附近有啲 CCTV， 甚至乎有車 cam 可以影到兇手個樣噶嘛？再唔係我自己去揾咯。Madam 啊，你冷靜啲啊！我應承咗你，有咩消息第一時間同你講，係想你清楚成件事啊！但係而家我個頭要你放假，即係叫你唔好插手啊！你唔好揾啦！我老公係對我唔住啊，但係佢始終係我老公。我係咪乜嘢都唔做？我坐喺度等啊！我做唔到啊！但係而家你做嘅話，就會俾人停職，到時更加咩都做唔到啊！咁我仲可以做啲乜嘢啊？嚇！我去揾我老公，睇下出邊有幾多個女人啊！我唔想知啊！我而家淨係想知邊個係兇手，邊一個殺咗老公，
一日未揾到兇手，我係放唔低㗎。我知你而家心情好複雜，但係就算你幾唔開心、幾不滿都好，你都唔可以違背自己原則。係你同我講要聽我打做嘢㗎嘛，證明你好重視呢一樣嘢。你唔可以俾自己情緒影響到㗎。Madam，我應承你會幫你查，我就一定會帶個兇手翻嚟見你。你忍耐下啦，好唔好啊？